咯。嗱，左邊啲風乾牛肉就真係，不必啦。同埋有呢個貓屎咖啡都係不必啦嚇，真係冇上次咁勁，甚至乎連呢個澳門美食都好似賣晒定係點咧？專做靚鴿、金鴿喎，後邊係炸乳鴿啊，去睇下啦。呢一個添嘛，係咪最大嘅企業我唔知，荔灣區喎我講，但係咧影響力就算大㗎啦，名創優品啊，係啊，馬來西亞見到佢係咪好勁咧？前邊見到個百花甜品咯，呢度係賣乳鴿嘅現炸智能亮鴿貴，呢度係澳門美食，因為呢一煲好香啊！呢個係牛腩啊，28蚊，好香啊！乳鴿咯，33蚊8。呢度仲有幾間，譬如話芳村周記，咁我哋未去過，但係知道佢係好出名嘅，都係食嗰啲小食啊，各種咯，好多小食啊，百花甜品大家都應該唔陌生啦。但係至於邊間百花甜品咧，我就唔知啦。爆應該係呢個喎，百花甜品喎，賣下嗰啲一杯杯飲嗰啲飲品啊，紅豆冰啊，16蚊咯，我見到燉奶啊咁咯。